50零萬可以買到嘅95平方3房2廳2衛，首期講緊係幾萬蚊上車嘅啫。呢邊咧可以承諾公司可以回贈3萬蚊。40零萬你就可以買到大精裝嘅3房港人大社區有山有水嘅屋苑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大頭。大頭仔今期咧又嚟翻我哋一個港人最中意嘅熱門小區冇錯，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中山三鄉華發觀山水啦。咁講緊總價40零萬就可以買到大精裝嘅一個3房單位，首期嘅話咧幾萬蚊就可以上車啦。咁呢邊嘅話咧都係會聚住比較多嘅我哋一個退休港人啦，或者係北上度假嘅一啲港人喺呢邊生活咁樣嘅。OK， 咁其實咧循例嚟講咧，我就唔會話直接介紹房先嘅，我哋先嚟睇一睇我哋嘅商業街。咁其實咧比較多嘅一個樓盤黑粉咧講得最多就係咩咧？呢一邊冇配套咁其實我哋係有自成一國嘅商業街嘅，係啦。咁當然你話商業街嘅嘢多唔多確實佢品種選擇就唔算多。不過咧，我哋有一個萬家超市嘅，就係話萬家品牌旗下嘅。咁裏邊嘅話咧，都會有一啲水果百貨蔬菜等等嘅，俾我哋去買嘅。咁同埋咧，我哋呢一邊係啦，再行翻上嚟呢個樓梯上面咧，係會有我哋嘅一個生鮮超市嘅。咁你話如果係有啲肉類等等嘅嘢咧，其實上面係有嘅。咁再睇翻呢度咧，哇！呢度有間好有情調嘅9月吧咁一睇咧就係飲酒噶啦。點解咁樣講咧？佢嘅營業時間係寫住8點到2點鐘嘅，凌晨2點嘅而且咧18歲以下禁止入內喺中國嚟講咧，18歲以下即係未成年人咧係唔可以賣酒俾佢哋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酒吧嚟嘅。OK， 咁我哋再行翻上嚟呢邊嘅話又有咩新發現咧？打鼓嘅地方 Lollipop 應該係一個音樂室嚟嘅。有教鋼琴啦，有打鼓嘅等等嘅。咁如果你話真係買蔬菜我哋唔想話行過去對面嘅街嘅情況下咧，其實呢邊係會有我哋嘅生鮮超市有肉類有蔬菜等等嘅。呢邊係會有基本嘅物品滿足到我哋嘅。係啦，咁當然啦，大家都話翻嚟呢邊，我真係退休度假，我唔想煮飯喎。有我哋而家就落翻去食肆嚟講呢，有辣有唔辣就任君選擇嘅。咁佢都會有我哋一個比較偏淡口味少少嘅，就係我哋一個潮汕湯粉王啦，同埋潮汕湯粉。湯粉嘅一個飯俾翻我哋嘅。咁其實我中午咧就喺嗰邊解決咗我一個午餐嘅一個需求咁樣嘅。咁再睇翻其實呢個環境咧真係幾寫意嘅，半山而建。中山嘅三鄉講得最多咧就係水浸問題每年嘅一發洪水一黑雨等等嘅話咧，市區咧我講緊係比較低窪嘅地方咧係浸到不可開交，連我哋個車庫等等全部都浸晒。所以咧呢邊中山三鄉盛產咩嘢美女精品一手車係啦，呢啲係盛產嘅一個笑話嚟嘅咁大家當下笑就 OK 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翻呢度你睇到呢個好靚位置嘅潮汕湯粉麵粥飯咁如果你話平時嘅話想食啲清淡啲嘅話咧，喺呢度係可以解決噶啦。咁其實我哋商業街咧係有2層嘅，咁基本咧營業嘅話咧就係對外營業嘅，都係我哋嘅一個1層呢邊為主嘅，咁餐飲全部都係1層嘅。咁仲有我哋比較出名嘅呢個華發觀山水社區食堂咁其實咧我都食過幾次嘅味道都唔錯嘅。之前嘅話咧就全部係一啲自選嘅肉類品類咁樣嘅，就係嗰啲菜類咁樣啦
咁後尾嘅話咧，好似應大家要求，全部改翻變翻做正式嘅茶餐廳。咁啊，裏邊咧會有咖啡啊、奶茶啊、燉品啊咁樣嘅，咁就改咗少少嘅一個風格咁樣啊。咁價錢嚟講咧，我覺得還可以接受啦。普遍都要去到20幾蚊、28蚊咁上下一份咁樣嘅啊。OK， 咁我哋再嚟翻呢邊外街嘅位置。再講翻呢度點解深受我哋香港人嘅一個歡迎除咗環境之外，同埋樓價平之外，佢係有一個直達大巴咧，係可以翻到我哋屋苑呢邊嘅。咁喺香港嘅好多個地點咧、站點咧都係有設置到嘅例如荃灣啊、太子啊、北角啊等等啦，都可以上車直接嚟翻我哋官山水呢邊非常之方便咁當然。更加適合咧就係我哋一啲趕車北上嘅朋友仔咁樣啦我最多業主咧都係自己揸車喺香港過嚟呢邊去生活咁樣嘅咁即係有車會方便好多冇計。大陸嚟講地大物博啊嘛咁再睇翻嗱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叫做粵有福嘅精品粵菜咁都係非常之多嘢食嘅咁大家要記得我哋大陸嘅食肆嚟講咧。有落場時間嘅，就係中午。你睇營業時間係中午嘅11點到14點，就係11點鐘到2點鐘啦，下午嘅。咁2點鐘到5點鐘咧係落場嘅，會有休息時間嘅。咁所以咧翻到嚟發現有啲地方冇嘢食飯喎，其實係中間嘅落場時間OK。呢邊仲會有一個歐式烘焙店啦。咁如果係想食蛋糕嘅朋友仔，就係嚟呢度啦，隔離咧仲有潮汕砂鍋粥，哇！呢度真係好多潮汕嘢，相信隔結欄嘅人咧係非常之多㗎呢邊，咁如果想食辣嘅，呢度有啦，半子川菜館同埋隔離呢間石鍋魚川菜館就係食辣嘅地方啦，係咪？OK， 我哋再向前行，樓上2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華發物業管理處嚟嘅。咁呢度下邊咧仲會有間樹洞cave 啦，就係飲咖啡嘅地方都會有少少蛋糕可以食到咁樣嘅。隔離呢邊咧有個北方小廚盛篤乜嘢啦、餃子啦、手工麵等等嘅。咁呢度咧會有間藥房嘅，叫嘉能光彩嘅藥房。咁再隔離咧呢度仲會有間 coffee shop。所以呢邊嘅 coffee shop 嚟講咧，密度都非常之高coffee shop 隔離仲有間酸奶店，呢度有間酸奶店。走到盡頭㗎啦，觀眾朋友們，盡頭就喺呢度啦，係啦，裏邊咧就冇咩揀㗎啦。咁所以咧，好多朋友仔問我。我就帶頭，商業就係咁多㗎啦，係冇錯，商業街嘅嘢咧就係咁多㗎啦。咁當然，我哋對面街嗰度咧，仲會有我哋一個市場啦，等等嘅嘢。但係咧，揸車過去可能會方便好多。你行路嘅話咧，就好考驗你嘅腳骨力咁樣嘅。咁所以不吹不黑呢個咧就係我哋華發官山水嘅商業街嘅真正嘅配套，就響晒呢度咁樣㗎啦，係啦，滿足基本嘅。但係你話好齊全嘅 ，sorry， 佢真係冇嘅，因為咧佢主打係環境清幽總價低咁樣嘅咁再加上依家咧帶頭為咗回饋翻我哋一個屏幕目前嘅觀眾咧，凡係經我手買華發官山水嘅朋友仔都可以獲得3萬蚊嘅禮券，係啦，咁你可以直接減樓價又得，又或者係你折現去買其他你中意嘅家私家電都 OK 嘅咁講緊總價40零萬就可以買到精裝3房咁樣噶啦OK， 廢話唔多講，我哋依家就上翻去我哋嘅示範單位嗰邊睇翻佢交付標準係點樣睇戶型之前點個 like 先。OK， 咁我哋依家咧就上翻嚟官山水16座呢邊睇翻我哋一個精裝交付嘅板房。咁佢呢邊嘅話咧就係對應翻佢哋嘅3棟嗰邊嘅。咁3棟嘅戶型咧同我哋呢個16座咧係一模一樣嘅。咁都係2個95平方，2個108平方咁樣因為之前帶頭嘅話咧就上去
實際拍嗰啲清水樓多嘅，咁依家我哋拍翻個精裝嘅，咁因為我哋3棟啊同埋1座都係精裝交付咁樣嘅嚇。OK，咁我哋先嚟睇睇嗱，95平方咧都係比較熱銷嘅一個戶型嚟嘅，因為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嗱，入到門口呢度咧有個玄關可以整鞋櫃嘅，係啦。咁依家我哋睇到嘅咧就係我哋精裝交付嘅所見即所得啦啊！牆面咧油晒一個乳膠漆嘅白色嘅乳膠漆啊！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呢個位置啊，擺個4人台啊，其實都幾闊落嘅。咁然之後後邊呢度咧就係有個廚房，廚房呢度咧會有個趟門隔住啲油煙出嚟咁樣啦。係啦，咁牆面咧都會貼晒磚啊咁樣，吊櫃就冇乜啦，因為呢個咧係我哋嗰個抽油煙機嚟嘅。咁但係地櫃呢啲咧可以放碗啊，喺呢度。咁呢個抽油煙機咧，同埋呢個雙頭爐咧係有嘅，咁同埋咧呢度好特別咁有一個騎樓咧。嗱，依家我哋睇嘅就非實景嘅，咁大家睇睇我哋個積先。咁騎樓嘅話咧就係放翻洗衣機呢個位置，咁可以做晾衫啦，甚至咧其實有業主可以封窗嘅呢邊，推出嚟又得。如果你話覺得裏邊嘅一個廚房細嘅話，其實可以改出嚟嘅，不過咧就要後期自己去改咁樣啦。咁如果係話中意自己一種裝修風格咧，咁就呢邊仲會有我哋嘅毛坯單位咁樣嘅，咁就係唔同嘅棟數咁樣啦。OK， 咁我哋先嚟睇睇客廳嘅位置就係呢邊踢腳線啊，呢啲都係有噶啦。咁唯獨咧就司令嗰啲就冇話咁豪華嘅，咁佢呢度咧都係最基本嘅簡裝，我哋叫精裝咁樣咁露台嘅話咧係冇風嘅，但係咧我哋呢個窗咧都係有嘅。咁95平方咧都係有2個嘅，咁一個咧就會係偏翻我哋個西南少少，就係向翻呢一邊咁樣。咁另外一邊咧就偏翻東南少少，就係向翻我哋嗰邊嘅一個景觀咁樣。係啦，如果係低樓層嘅話咧，就會睇我哋嘅一個園林景為主咁樣啦。高層嘅話咧就睇得遠少少嘅，係啦。咁甚至係園林景啊、山景啊等等都係有嘅。咁我哋再入翻嚟，我哋再嚟睇睇房間嘅交付。房間嘅話，踢腳線同埋呢邊咧木地板嚟嘅，咁唔會話冬天唔會話太凍啦，夏天嘅話咧都比較舒服咁樣。飄窗位就喺呢度，係啦。其實戶型嚟講咧都四四正正、四四方方，幾實用嘅。咁呢邊會有個客廁啦，係啦。咁洗手盆啊，呢度有個鏡咧係交付嘅。咁呢度咧有馬桶嘅，淋浴區喺呢度。不過咧就冇話做到隔斷咁樣。咁其實如果後期你唔想啲水飄出嚟可以自己做翻個玻璃隔斷或者係整個浴簾咧，都係 OK 嘅。OK， 咁我哋再入翻嚟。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冇見嘅一間房嚟嘅。咁精裝交付咧，佢都係封晒個窗俾到我哋咁樣，係啦。咁可以做娛樂房又得，又或者做我哋嘅衣帽間又得。其實功能咧都比較多嘅。咁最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咁廁所個位置同我哋客廁咧基本都差唔多嘅。咁裏邊嘅話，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主體空間咁樣啦。其實你話擺個5隻床咧都冇乜問題嘅。咁埋邊牆面嘅呢個地方咧就可以做翻個到頂嘅衣櫃咁樣。呢個咧95平方，我都精選咗有我哋嘅一個特價單位講緊最低嘅話接近50萬出頭少少就可以攞低噶啦，精裝嘅。咁就係明年嘅6月份交付，明年嘅5月份5月底咁樣係交付嘅時間記得認住我，50零萬可以買到嘅95平方3房2廳2衛，首期講緊係幾萬蚊上車嘅啫，非常之優惠嘅。OK， 咁我哋依家再去隔離嗰邊睇翻108平方先。OK， 咁我哋依家咧就睇翻我哋108平方戶型。咁108平方戶型咧都係非常之實用，佢可以提供到4個房俾翻我哋咁如果你話一家有4口以上嘅話咧，佢呢個戶型咧都係夠用嘅咁而且佢私密性都非常之高啦。你睇每一戶嘅話，每一層
係得我哋呢一戶有兩戶啦，係啦，咁就係由呢個長長地嘅公共走廊俾翻人呢一戶咁樣。咁對門嘅話咧都係一樣嘅，已經入住咗噶啦，大家可以見到呢邊嘅入住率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門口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擺少少小雜物咁樣啦，都係冇問題嘅。OK， 咁入到嚟左手邊呢度咧就有間細房。係啦，咁我比較多業主咧都係攞嚟做一個娛樂房咁樣嘅做一啲投影儀或者係兒童嘅一個玩樂房咁樣就係比較實用啲。咁你如果話瞓人嘅話咧，其實整個沙發床都係 OK 嘅，但係你整一個正常嘅床咧就冇乜可能嘅，或者標準型嘅就比較局促好多咁樣覺得佢都係主要係功能房為主咁然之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擺鞋櫃嘅位置，而家係預留翻出嚟㗎啦。咁你見到呢啲地磚牆面天花其實同我哋正話95咧都係差唔多，即係基本嘅嘢佢係有嘅。但係你話更加多嘢例如家私電器呢啲咧，就自己配置翻就可以入住咁樣咁我哋108平方咧，其實都係最好賣嘅原因咧，就係南北通透嘅雙露台南北通。而且咧，我哋係1座同埋3座嘅話咧，我哋生活露台咧都非常之正嘅。望翻山景嘅呢個五桂山就係我哋一個中山嘅天然龍脈嚟㗎啦，係啦。咁1座嘅話咧會靠近嗰邊，其實望翻咧會更加近少少咁樣嘅，因為我哋而家係16座，咁因為16座咧呢啲係賣晒㗎啦，咁所以咧就冇單位嘅。咁同大家講翻先咁呢邊就係生活露台，就係晾衫呢個位置咁樣如果上風窗咧冇問題嘅，其實大家可以留意翻我一啲裝修片啦，其實都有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置，係啦6到8個人冇問題嘅。咁呢邊嘅話就係廚房，係啦比較多業主咧會選擇將個廚房改成開放式咁樣咁當然呢度咧又要打牆呢度又要拆門咁樣功夫會多啲咁樣嘅。咁所以咧，如果係想呢一種設計嘅話，我建議買翻清水樓會好啲咁 OK， 再嚟翻呢一頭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嘅位置。客廳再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陽台，係啦，陽台嘅話都係望翻內園景為主嘅。270度嘅一個採光，都有分為偏西南或者係偏東南嘅位置咁所以咧，大家買嗰陣時咧，可以私信翻大頭仔攞翻更加詳細嘅一個方向坐標咁樣嘅。咁再嚟翻呢邊，呢度有間客房嘅，標窗位前實數就幫唔到嘅，咁已經係指示咗出嚟㗎啦咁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廁。客廁相對95平方嘅客廁咧，肯定都會大翻少少啦OK， 咁呢度咧又係一間兒童房。兒童房嘅話咧好正嘅，可以望翻我哋成個一個山景等等嘅。最後就係主人房嘅套房啦。明顯咧呢個套房就會大好多咁樣啦即係我哋呢邊擺床之餘咧，呢邊咧可以整一個電視櫃或者係貼牆嘅電視咧都冇乜問題嘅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如果要做乾濕分離咧，就自己後期再加下咁樣。係啦，咁我哋108平方咧好抵玩大精裝嘅一個底價俾到大家講緊5字頭就可以攞低啦，真係好抵不過樓層嘅話咧可能會低翻少少咁樣而且咧我呢邊咧可以承諾公司可以回贈3萬蚊可以寫合同嗰邊你真係實實在在攞到開發商嘅底價之餘，呢度仲有3萬蚊嘅一個回贈可以講喺市場上邊咧基本係揾唔到呢一種情況出嚟㗎啦。咁所以咧都係為咗薄利多銷啦，係咪？咁大家買房嗰時咧都可以以最低嘅價錢買到最心儀嘅單位咁樣咁如果覺得係108平方或者係95平方都太大嘅話咧，其實我哋1座仲有85平方嘅呢個戶型，咁佢相對95平方咧就係少咗一個
洗手間嘅啫，咁就都係3房2廳1衛嘅一個設計。咁85平方戶型嘅話呢，講緊都係40零萬就可以攞低啦，但係精裝修嘅，即係首期幾萬蚊上車買到精裝單位，而且呢可以喺呢啲咁好山好水嘅位置，真係你話喺市區呢就基本揾唔到嘅，只有喺我哋中山華發觀山水呢邊先可以揾到，咁所以呢度點解可以講係港人退休大部隊社區，都係不無原因嘅。咁當然啦，相對嚟講配套就肯定要爭翻少少噶啦。咁如果你話係自己係港車北上嘅人士呢，呢邊你話平時翻嚟度下假，呢度作為一個根據地又可以清幽啲，舒舒服服咁樣瞓個覺，充下電，其實係幾唔錯嘅。加上銀碼又比較低，係咪 ？OK， 咁以上呢就係大頭仔嘅觀點啦。咁相信買得呢邊嘅業主呢，其實真係唔會介意佢嗰啲缺點嘅，反而更加睇重嘅呢係佢個優點咁樣嘅。嗱，咁講到呢度，如果係有華發業主呢，記得點個 like 啦，贊同一下就 OK 啦。咁下期你哋想睇啲咩樓盤，都可以私信大頭仔或者係掃上面 QR code攞翻更加多嘅樓盤嘅資訊或者係更加多嘅優惠咁樣。咁我係大頭，我哋下期再片啦，拜拜。